其實咧，原來你對你嘅小朋友温柔啲。佢話：咦，點解我明明咁曳，我挑戰你，你仲係咁柔對我嘅？咁其實原來咧，我哋温和啲嘅時候，佢哋都學咗你嘅温和。佢哋下一次唔會同你鬥大聲鬥頂嘴，係嘛？你大聲鬧我，我咪大聲鬧翻你啦！你鬧我，你講粗口鬧佢咧，佢都會同你講粗口。係啦，所以你姑娘第一點咧就係話唔該，以身作則。你想佢點樣同你講嘢？你千祈唔好淨係鬧佢。你點解咁同我講嘢啊？你睇下你，嗰啲粗口出晒嚟啦！睇下你嘅爸媽教你㗎，你老師教你㗎，你返學做咩啊？全部10句咧，或者20句咧，你估佢聽到幾多句啊？最聽到咧就係你鬧佢嗰啲嘢，有咩用啫？係咪嘥晒你啲氣啊？不如我哋就話俾佢知啊！我哋不如咁啦，我哋一齊今日開始唔好講呢啲咁樣咁粗俗嘅嘢啦。我哋唔好講，大家撳住自己嘅嘴。你提我喎，我講錯咗，或者咧你講錯咗，我提你喎，千祈唔好學呢啲嘢，因為呢啲嘢好核突啊，好醜怪。慢慢提佢嘅時候，小朋友有你做佢以身作則，咁咧佢一定會做得更好，知唔知啊？我希望大家都去學習呢樣嘢。喂，頭先咧個故事裏邊就話啦，頭先咧快樂小公主咧，哇萬千寵愛啊，嗬，爺爺又唔鬧佢啦，嫲嫲又錫晒佢啦，爸爸媽咪又錫晒佢啦。但係佢哋小寶有冇做錯咧？小寶有做錯㗎，小寶有做得唔好嘅地方係咪啊？咁但係其實咧，佢都好需要人教佢。除咗人錫佢之外咧，有人教佢。你教嘅方法唔係佢做錯嘢嘅時候先鬧佢嗱，你睇下你啊，你睇下你啊，又唔聽話啦，又係咁啦，唔係咁喎，而係平時咧，我哋一齊活動嘅時候，雖然好錫佢，但係我哋都要慢慢教佢。除咗以身作則，你哋自己做榜樣。我哋過馬路要守規矩啦，唔好講粗言穢語啦，人哋做錯嘢咧。就唔好淨係鬧佢啦，而係教翻佢點樣做翻好，呢個先係好重要。有時候咧，我對學生嘅時候咧，我有時咧好多時候咧，啲家長就嚟同我投訴啦。李姑娘啊，點解我個女咧硬係講大話嘅？教佢都講大話嘅。我點解咧？咁原來咧，媽媽一見到咧佢嘅手冊咧，老師有紅色字咧，佢阿媽咧就會點嘅咧，就會二話不説。攞嘢就跌落去㗎啦！咁你估你個仔、你個女、你個孫點會同你講真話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原來咧係有原因嘅喎。點解佢唔講大話咧？點解佢唔老實咧？係背後有原因嘅喎。點解佢唔敢同你認錯咧？因為有後果嘅。倒不如當小朋友做錯咗嘢，佢甘心情願同你講。對唔住，嗱你下次改過就唔好再咁啦，你唔好千祈唔好鬧佢。嗱我都話咗你㗎啦，你都係咁錯，你係咁衰㗎啦，你咁樣20句鬧佢，佢好嬲喎。原來我認咗錯，後果係咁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千祈唔好咁做咯喎。我哋嘅書話俾你知，嫲嫲對唔住，我唔會咁㗎啦，下次你唔好再喺度鬧，下次你下次係咁啦，你下次又下次都係咁啦。即係好似咧，我講咗之後冇人信我。你話李姑娘佢唔值得信喎，不如我哋俾啲信心佢。縱然下一次佢真係做錯，我哋記住呢個小朋友嚟嘅，係需要你教，佢需要時間去更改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大人啲壞習慣都需要時間改啦，何況小朋友咧，係咪？咁咧跟住落嚟咯喎，就係話體諒啦、温柔啦、包容啦。咁咧有時候嬲起嚟咧，火都起埋嘅時候咧，就唔係一定成日都温柔嘅，亦都唔係樣嘢都包容嘅。我哋真係要話俾佢知。不過我哋嚴肅嘅時候，就千祈唔好用惡毒嘅説話去咒詛，千祈唔好用咧睇死人嘅説話，即係睇死你都係咁啊咁樣，睇你呢啲咁嘅人冇用啊你咁樣，即係咁樣咧。你就會將佢抌落地下，然之後踩，咁佢點會改變咧？係咪？咁啊，下一次咧，我哋同我哋嘅年青人，同我哋嘅孫，同你嘅就算甚至乎咧，我哋嘅仔女。
我哋而家雖然呢個年長啦嚇，我哋仔女都唔後生嘅，我哋都要互相尊重，因為咧佢哋都係天父所賜俾你嘅家人，係一世都改唔到嘅親情，係咪啊？一世都改唔到嘅關係咯喎。咁我哋咧記住，原來我哋咧佢做得唔好嘅時候，或者我哋自己做得唔好嘅時候，我哋咧好感恩嘅。我哋屬於天父嘅兒女咧，我哋可以頭先講咗啦，我哋可以嚟到天父嘅面前，求天父幫助我哋去更加像佢，更加咧完全嚇。因為雖然呢個世界上邊咧係冇完全人家，冇人咧好似我哋天父，好似主耶穌咁完全。咁咧我哋記住咧，我哋為佢祈禱，我哋每一天都為我哋嘅後輩祈禱，總會有一日天父咧係感動我哋嘅心，慢慢改變嘅。好嘛？咁咧，我哋嘅生活咧就更加和諧咯喎，更加快樂，千祈唔好咁灰暗。好啦，今日嘅信息咧就係、其實咧今日唔係要李姑娘嚟講座喎，而係咧個主角咧就係個話劇嘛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嘅話劇帶出俾大家信息就話，咦，原來我哋嘅後輩係需要時間去改進嘅，我哋咧需要用一個積極正面嘅態度去話俾自己聽。佢哋會改變，我哋都會改變，係嘛？咁我哋改變嘅時候，我哋接受佢哋慢慢改變嘅時候，接受佢哋將來會做得更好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做得更好嘅咯噃。OK，咁好啦，咁咧我哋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咧茶點時間。哇！